Sugar，你頭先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咩啊？唔係有老鼠啊嘛？點會咧？老鼠呢啲成日見噶啦。我好似見到啲我唔應該見到嘅嘢啊！但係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喎。我見到揀咁耐，揀好未啊？幫你揀埋好唔好啊？揸住佢。估唔到我身邊竟然出現咗標準嘅強攻弱受，真係好想寫佢哋兩個嘅文啊 ！Jeven 就係強勢腹黑攻 ，Jackie 就係天然有弱受。頭先 Jeven 望住 Jackie 嘅眼神係幾咁霸道得嚟，又帶一點溫柔。你頭先見唔見到啊？係咩？我頭先見到嘅唔係咁喎。揀咁耐揀好未啊？幫你揀埋啊！個 channel 表面上咧係格拉底主導，但係實際上咧，我哋而家都知啦，士多啦先係背後控制所有嘢嘅人。唉，你哋唔好喺啲劣質 YouTuber 身上浪費時間啦。你又有研究？你哋真係唔識噶喎！格拉底啲片啊，佢哋開 channel 已經睇緊啦。放閃唔係問題，弊就弊在唔連戲咧。3年前佢哋條情侶 Q&A 明明話中學第一次拍拖係他約我去迪尼噶嘛。咁有乜問題咧？但係條 Room Tour 片出賣咗佢哋啦。睇下佢哋後面嗰塊愛之牆啊，明明有張相寫住初約會冒好海馬公園，好明顯 Q&A 嗰陣收咗迪尼錢啦，冇啲專業，仲有。等陣先，中學。我哋係多多拉拉，記住 COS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Sorry 啊，我男朋友唔肯出鏡㗎。搞錯啊！格拉底同士多拉呢啲咁嘅劣質 YouTuber，竟然真係有咁多 views，唉，啲觀眾俾你呃咗，真係好可憐啊！Jackie 啊，點解你中學嗰陣時咧唔溝埋士多拉嘅？嚇！你哋講緊咩啊？你係咪同士多拉聯成嗰條片咯？拍咗啦咩？出埋添啦！不過你放心啦 ，Sugar， 我係唔會俾呢啲劣質 YouTuber 污染你噶。YouTube 果然真係好趕。哇！又多百幾 views，睇嚟聯成真係幾有用喎。呢啲情侶 YouTuber 都有建構緊嘅童話故事，俾啲觀眾喺入邊玩下幻想啫。所以話呢啲人設真係唔襟玩。留名睇佢哋邊個偷食先。唉，佢哋拍咗拖好耐㗎啦，搞得底邊咁啊！總之呢條情侶聯成片咧就尚算成功。你哋啊識嗰啲咩香城 Ronnie 啊、東方星啊、情人褲啊，快啲同我講啊！今次就唯有蘇怡啫，就算你識人啊，人都未必肯啊。聯成呢家嘢又未必係雙方同意嘅，單向聯成都得嘅啫。
張家朗，你號稱劍神，你區奧運金牌，問過我把激光劍未啊？依家限你2個鐘內覆我認輸2個字，如果唔係，就當你投降。2個鐘咯喎，張家朗真係冇覆喎。阿哥係咪揾何師培啊？但係我唔識游水喎。人用不所言，我們必須要改變生活。有咩可以幫到兩位？我而家誠邀你同 Anna 做個聯成呢個計劃書。Sorry 啊，呢件事咧，我真係幫唔到手啊。唔使 sorry，係你幾時覺得自己有拒絕同選擇嘅權利啊 ，Bobby？喂，好咯你，我已經同你 share 咗呢間 studio 噶啦，我仲再威脅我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有翻少少人性啊？當我哋求下你啦。我求下你哋唔好求我啦，我24個人格互相聯成咧，已經好忙噶啦。你哋知唔知有成幾多個組合啊？276個啫嘛。你只係計咗1對1嘅組合啫，1對4咧，4對12咧，我自己都計唔到有幾多個啦。既然都咁多，唔爭再多我一個啦，求下你啦。我求下你哋唔好再求我啦。做到咁啦，我下個月收少你哋2000蚊租啦。佢哋每個人啲 airtime 咧已經唔夠噶啦，仲有人離婚咧，佢哋抗議起上嚟咧，我真係會癲噶 ，Michelle。你出一出戲啦，你係咪真係以為自己有24個人格啊？喂，定係咁啊？定係你唔想再做戲啊？好啦，既然你哋咁有誠意，我俾一次機會你哋啦。嗱，呢度咧24張白卡入邊，各自都代表咗我唔同嘅人格嘅。每日我都會抽一張出嚟決定當日用乜嘢人格嚟直播。只有 Bobby 先至係有朋友嘅啫，明唔明 ？OK。Sorry， 我唔記得咗加多呢張入去添。呢一張嘅意思就係我要休息啊。Sorry。掂啦，呢鋪阿爹覆咗我啊！佢覆咩啊？佢覆咗個 emoji。大家唔使頹嘅。嗱，只要我哋做好自己咧，遲啲就係人哋揾我哋聯成噶啦。再咁樣單向聯成落去，真係俾人哋話我哋碰瓷啊！唔成功咪碰瓷咯，成功咪聯成咯。我差啲唔記得咗，我哋有個好紅嘅朋友啊！陳陳碟要組女團，咁大件事點可以唔可學佢啊？陳陳碟搞女團咁大件事，到時所有記者同傳媒一定喺齊度。我哋一於以朋友身份上去應付，俾全世界見證呢個感動嘅 moment。但係我哋咁樣踩人牆，真係唔怕得罪人。佢哋大我哋咁多，得罪佢哋好大喎。你哋真係唔識㗎喎。你知唔知史上第一個億萬 YouTuber 嘅誕生，就係因為一場網絡戰爭。2018年，當時全球最多 subscriber 嘅 YouTuber PewDiePie 正式向印度最大嘅 channel T Series 展開訂閱大戰。一場網絡界嘅腥風血雨就此展開。最後係咪踩人牆嗰個贏咗啊？唔係喎，係挑人機嗰個輸咗。T Series 而家嘅 subscriber 咧，仲多過 PewDiePie 成倍添。咁我哋仲去？但係 PewDiePie 都多咗幾千萬 subscribers 㗎，而家2個 channel 都過咗億。所以歷史教訓我哋，2個 channel 嘅戰爭就係網絡上最有威力嘅聯成。陳陳碟，我就係驚你哋咁打過嚟啫。總之，我哋而家要分頭行事。如果我哋要踩人牆嘅話，就要知佢哋嘅出道時間同地點。Jackie， 你負責揾目標人物攞料。Jevan， 你負責準備好啲應援物。Sugar、Anna， 你2個負責上陳陳碟踩線，到時畫個 floor plan 出嚟，方便我哋行動。
Sugar， 你行喺我後面啦，如果唔係啲人好易認到你㗎。放心啦，我會認到我㗎。咁冒險得唔得㗎？咁啦，咁肥又咁肥啊！正，喂，咖喱好香。你哋係你認錯啦，你認錯啦，唔係你認錯啦，認錯啦，認錯啦，認錯啦。Christy，你上嚟攞簽名嘅，你等等我而家攞俾你。既然我哋上到嚟，咁不如俾我哋入去拎啊，唔使走嚟走去嘛。咁啊唔係好啱規矩喎，我都唔識你呢兩個粉絲。我係新嘅雞粉絲啊，我入咗你 TG Group 㗎啦，第一次見到你好開心啊。Hello， 規矩呢啲嘢可以改㗎嘛？梗係得啦，不賤啫嘛。我係唔會令到我啲雞粉絲失望嘅。跟我嚟，快啲！嚟，快啲啦，我哋呢度好大㗎。入嚟參觀下。辛苦晒啦咁多位，最重要嘅嘢我都已經印咗出嚟。點可以少得我哋 channel IG 嘅 QR code 咧？今次行動目標十分清晰，4個字：黐佢人氣。雖然我哋今次踩場係名正言順，不過層層疊心胸狹窄，嚟緊呢場場一定係非常之兇險嘅。但不入虎穴又焉得虎子咧？為咗嗰個臭人，為咗 Yannis， 我哋點都要去㗎啦，係咪啊各位？係，大聲啲，係，講多次。哇！呢度咁多 cam， 真係就嚟接埋添喎。喂，你哋啊，一陣間引醫計劃行事，啱 timing衝吹，知唔知啊？有我呢住，實冇死啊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嚟臨。喂，係咪開始啊？開始啊！多謝大家。今日我哋層層疊將會有一個全新嘅組合推出，大家期唔期待？期待！事不宜遲，有請佢哋兩位出場。大家好，我係味精。我係雞粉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喂，唔係搞女團咩？Yannis 喺度，我黐乜㗎？放心，大家冷靜啲，搞 get 啫。味精雞粉似我哋呢個新組合嘅保鏢，大家順便見到真人啊！OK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層層疊嘅最新組合 Y2K。只係通頂練舞嗰時整親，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好快就會好返㗎啦。多謝大家嘅關心。我哋冇應酬啊！大家 scan 我哋嘅 QR code。食 Q 咧，食 Q 啊！我哋係 Yannis 朋友嚟㗎。各位，今次呢場仗，我哋打得非常漂亮。我哋已經打響咗向層層疊宣戰嘅第一槍，嚟緊落嚟，我哋將會面對嘅係層層疊嘅嘲諷、誣衊同埋打壓。嚟緊將會有好多層層疊嘅 fans PM 我哋，tag 我哋，好似 Jason 鬧 Yannis 咁鬧我哋。但大家千祈唔好慌，因為以上種種都代表住我哋冇警心要俾人看見啊！正所謂冇人反又點會紅啊？兩個 channel 嘅戰爭，其實就係網絡上最有威力嘅聯成，一場網絡界嘅腥風血雨即將展開，大家準備好未？
Let's go and celebrate。回頭定1秒，親一親你，趁我還記得起，與你起。